Hello，大家好，我係 Cherry 啊。到時咧，好多人都會有呢個肩頸膊痛啦，有時咧仲會影響埋你嘅肩胛痛。其實我都有呢個問題啦。咁如果你都想知道點樣醫治嘅話咧，陣間就由我親自去訪問 Dr. Joe 啦，佢會教我哋點樣去改善或者幫助到我哋呢個長期肩頸痛嘅問題，密切留意啦。Dr. Joe, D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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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oe, Joanna. Dr. Joe，今次由我去訪問你啦。咁啊，唔好話我八卦啦，我喺姑娘口上面得知咧，原來今個月係你執業20年喎。係啊，好快啊！真係光陰似箭咧，好快咧！原來咧我都已經執業咗咧20年㗎啦。咁真係咧好開心咯，因為真係估唔到咧咁真係可以醫到咁多人咯。咁你覺得係咪真係多咗好多人有痛症嘅問題？其實真係嘅，因為可能咧，因為20年前冇咁多人用手機㗎嘛，係咪？嗰時候咧就冇咁即係科學發達咧。咁啊而家咧發覺咧好多人咧都係咧攞住個手機撳，所以真係咧而家咧比起之前20年前咧，即係多咗人咧用手機，而影響到咧好多人有頸痛啊。冇辦法㗎，而家真係機不離手啊，Dr. Joe。係啊咁啊，治療方面其實同舊時有冇唔一樣嘅地方呢？哦，咁梗係有啦，因為咧20年前咧，我哋大部分脊醫咧都係用手法去做一啲嘅矯正啊，可能用一啲好簡單嘅物理治療，可能啲脈衝啊或者干擾波，但係而家咧就真係唔同晒啦，又有衝擊波，又有電磁波，又有減壓床，咁變咗咧醫治嘅方法咧係更加咧效果好啊！咁所以咧而家對喺脊醫嘅治療裏面咧，真係咧係有好多嘅輔助啊，令到咧更加快咧可以醫到病人咯。我覺得係更加方便同埋更加精準啊！係啊。咁啊，我記得你之前講過啦，你翻嚟香港執業嘅時候咧，其實就唔係話好多脊醫嘅啫，脊醫咧亦都唔係太多人認識。咁而家又點咧？而家嗱，我記得咧，我翻嚟香港嗰時候咧，就得60幾位脊醫嘅啫。哦，全港得60幾喎，全部都係香港，即係喺外國讀完書，咁啊翻嚟香港執業嘅。而家就唔同啦，而家連香港咧都有自己嘅脊醫學院，培訓本地嘅脊醫，咁所以咧更加可以咧為市民服務咯。所以其實成個脊醫嗰個嘅行業咧越嚟越發達，同埋咧就更加多人咧認識咧脊醫呢樣嘢咯。咁啊，更快可以幫到更多有需要嘅人啦。係啊。咁啊，等一等先啊，Dr. Joe，其實咧有一個 surprise 俾你。有咩 surprise 先？咁 Tiger 咧就專登為你安排咗個蛋糕去慶祝你20週年㗎。真係好開心。咁我要嗱，咁我都要喺度咧就許翻個願先啊，因為咧真係畢竟咧都真係20年啦，20年啦。咁就我希望真係樣樣順利啦。咁啊許個願先。咁真係好多謝咧各位觀眾啦、各位朋友啦，同埋我之前嘅病人啦，去即係咁樣嘅支持我啦。雖然咧我唔可能啦，每一個病人都醫得好，但係我都希望可以咧用我嘅1分1力啦，可以俾多啲好嘅意見咧，俾我嘅觀眾啦、我嘅病人啦，等佢哋真係可以咧遠離痛症咯。Dr. Joe，其實講真啦，我哋先係最需要多謝你啊！唔好客氣。好啦，咁我哋快啲去切蛋糕啦！好啊，一於係咁啦。喺我手上面咧有 Dr. Joe 最新嘅交叉型護膝，專係針對有膝關節痛嘅人士。如果你有退化、勞損、扭親或者半月板有撕裂嘅話咧，就最啱用啦。着法好簡單，中間嘅位置貼緊菠蘿蓋，再將大腿同埋小腿綁緊固定，之後再用獨特嘅交叉型綁帶去鎖緊關節，咁就令到膝頭有更加好嘅保護啦。着住佢上落樓梯做運動都唔會再痛㗎啦。呢個護膝咧好輕便，亦都容易清洗，仲要左右腳都啱戴。而家咧網上做緊優惠，都係260蚊咋，快啲上 www.drjoan.com 嘅網站度選購啦。言歸正傳啦，咁你又講到而家多咗人用手機啦，咁其實我都係。咁肩頸膊痛呢個問題其實有冇得醫嘅咧？呢個問得好好，其實好多人都覺得肩頸膊痛咧，成日都有㗎啦，根本就冇得醫嘅，梗係唔係啦。根本咧
肩頸膊痛咧，要揾翻個原因嚇，係唔係頸骨出現一啲嘅問題啊？會唔會因為咧頸椎失去咗正常嘅弧度啊？我哋頸椎正常有弧度噶嘛，但係我哋成日都可能咧烏龜頸咁樣搞到咧，唔係話冇得醫㗎，但係因為你醫好咗之後，你又翻去又係咁樣縮埋咗或者用電腦咁樣，咁所以咧就變咗好似咧成日痛冇得醫咯。同埋好難好翻，因為咧你醫好咧，你個長期習慣咧又令到佢又痛翻，變相嗰個康復個時間好長啊。係啦，咁所以啲人就會覺得咧成日都冇得醫，其實或者醫唔好其實咧就真係要揾出個原因係咩原因令到個頸骨出現一啲嘅問題啦。咁如果原因嚟講，除咗係個弧度問題，仲有冇譬如肌肉問題啊嗰啲咁咧？你講得好啱啦。首先啦，頸椎個弧度好重要啦。如果打側體嚟講咧，頸骨應該要有個弧度啦。咁呢樣嘢咧就我哋好需要就係要注意我哋頸椎弧度唔可以咧亂咁可能用電腦或者我哋寒背或者我哋可能係用手機嗰啲都有啲影響嘅。咁另外啦，你講得啱啦，肌肉過緊有好多時咧，我哋啲肌肉咧特別我哋個上斜方肌啦，或者我哋嗰個嘅胸鎖乳突肌咧，即係喺呢度咧咁有時咧會拉緊咗、繃緊咗，咁慢慢咧就會形成咧，我哋會肩頸膊痛。咁最後咧就係一啲叫做椎間盤突出症啦。咁椎間盤突出係咩嚟嘅咧？咁其實椎間盤突出症點樣醫㗎？其實本身咧骨同骨中間其實咧有塊軟組織嘅，你見到嘛？咁呢個軟組織咧就叫做椎間盤。咁呢個椎間盤本身咧就用嚟避震嘅，但係咧隨着年紀大咧，呢啲椎間盤就會有退化或者老化。咁然後慢慢咧，佢就會嗰個表層咧就會撕裂，外側撕裂，又擠咗入邊嗰啲嘅嗰啲組織入去，然後就壓住啲神經線。呢啲壓住神經線咧就好危險嘅，因為壓住神經線咧就會出現咧手麻痹，會膊頭會更加嘅繃緊，就會有痛症出現啦。咁所以咧除咗嘅骨嘅問題啦，嗰個弧度出現問題啦，退化啦。肌肉問題之外咧，就係椎間盤突出咧，咁都會影響到一啲嘅成因導致咧就有肩頸膊痛啦。多我好少聽啊！平時椎間盤突出咧都係話個腰部背部即係聽得多啦，但係真係好少聽原來我哋呢個上背或者頸嘅位置都會有呢個問題出現。係㗎，所以咧，如果你唔可以唔理佢嘅，你唔理佢咧，你知唔知會影響到啲乜嘢？唔知咁就會影響到咧，可能會手麻痹啦、手冇力啦。有啲人咧瞓覺有時可能咧會影響埋咧，可能瞓唔到啦，會瞓捩頸啦。特別咧有時會影響埋咧個肩胛。係啊，下面呢個位置。因為咧好多人以為咧肩胛背痛咁同可能背脊有關啦會唔會係即係可能平時可能我哋返工做嘢或者我哋抽啲重嘢影響到個肩胛。係啦。咁其實咧好多時都係同條頸有關，特別咧頸椎第五節嘅頸骨咧，如果出現咧椎間盤突出喺呢度第五節壓住神經線或者頭先講可能嘅頸椎可能個弧度唔夠或者有啲錯位啦，咁就會令到咧嗰個叫做背肩胛神經線咧就係 C5出嚟嘅，咁就會令到咧影響埋個肩胛。咁所以咧肩胛咧就會出現咧，成日都痛啦，好冤好痛好似你都話啦，你都有肩頸痛就連住一幅過都有影響。一幅過啦，或者遞高隻手咧，都已經有唔舒服噶啦。係啦，咁我想問有咩要注意，同埋個治療方案到底係點？首先咧都講咗噶啦，我哋要注意我哋個姿勢啦。我哋咧就真係唔可以長期咧好似隻烏龜咁樣咁樣向前啦，因為有時咧你喺街度你見到咧好多人咧都係頭耷耷咁樣特別可能要揸住嗰部手機啦咁樣。咁呢個咧姿勢嗰個注意好重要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可能我哋嘅平時瞓覺個睡姿啦，我哋嗰個枕頭啦夠唔夠承托我哋個頸骨啦嗰個弧度嘛。咁如果咧呢啲都做好啦，但係都有痛咧，咁可能咧就要揾醫生去做個檢查啦。咁睇下咧係唔係個頸骨咧出現有啲問題啦，係咪真係有啲椎間盤突出症啦？然後咧就可能做一啲嘅可能
脊椎嘅治療啦，包括手法嘅矯正啦，可以做一啲嘅物理治療，可能係衝擊波啊、電磁波啊、運動治療啦，要做一啲嘅伸展啦，唔好淨係伸展，強化都好重要。強化埋咧，咁就可以咧全面保護啦。因為頸鬆咗咧，其實連個肩胛啊，個痛楚都會減少㗎。即係就會慢慢咁樣逐步去改善翻啦。係啦。咁我想問咧，都市人係咪其實好多人都有寒背咧？梗係有啦。頭先都講過咧，有時我喺街度啊，都見到好多人咧攞住個手機，特別可能坐公共交通工具啊、地鐵啊，時間長啊嘛，覺得係咁樣，個縮埋。其實咧就未必一定係寒背嘅，有一啲叫做圓肩啊，即係佢本身冇寒背，但係可能咧就縮埋咗，內收咗。係啦，咁變咗縮埋咗咧，你見到咧就變咗咧啲神經線喺度出嚟嘅，喺個頸部出嚟嘅咧，佢又好容易壓住咗。係咪啲血又可能流通啊？嗰啲全部都有影響。有機會啦，有影響血管啦，可能影響神經線啦。咁有時候咧，如果影響血管咧，就會出現咧手凍啦。除咗麻痹之外咧，手會凍啦。成日都好冰冷啊，因為咧佢唔夠血去啲手指度，咁都會有呢個問題㗎。即係原來我哋以為我哋平時嘅一啲問題啦，但係嗰個根源問題分分鐘就係嚟自我哋嘅頸椎添。係啦。咁同埋頭先都講啦，手機手機係好關事㗎，所以咧一定要留意。我哋唔係話唔用手機，因為而家都市人一定要有手機㗎。我哋而家任何嘢都係要用，但係可能你唔好揼得太，唔好擺得太低，擺翻高少少，係浪高翻少少，咁你個頭咪會昂高翻少少咯。同埋咧，可能你揼低整完啲嘢之後，可能昂高下個頭啊，拉下，咁其實咧。做少少呢啲嘢咧，提醒自己咧，其實已經有預防嘅作用㗎啦。係啦，通常又會話咩？我哋用一陣就休息一陣，跟住先再做落去啲工作咁樣。係啦。各位老友記，大家好，我係 Cherry 啊。隨住年紀大咧，肌肉流失咧係好正常嘅。我哋到咗30歲咧，每一年會流失1%，去到60歲咧，流失得仲勁。如果你行路咧，成日覺得攰啦、冇力或者失平衡嘅話咧，仲有行樓梯嘅時候咧，要唞一唞咧，你可能患咗肌少症喎。咁我哋食好多蛋白質啦，或者肉類，甚至我哋好勤力做運動咧，都未必幫助好大。咁點算呢？我而家咧就嚟到 Dr. Joanne 品牌嘅肌少症中心，裡面有最先進嘅 Bicep 機，係專係針對增加肌肉、啟動線粒體同埋分泌肌肉激素，科學化咁治療肌少症。另外亦都有 Body Care 電磁垂直震動儀，增強肌肉力量同埋平衡力，防止跌倒。最後中心亦都有專業體適能教練去教授長者安全地鍛鍊肌肉。如果你都懷疑自己有肌少症或者行路嘅時候成日跌親呢，可以上嚟 Dr. Joanne 品牌嘅肌少症中心，佢哋專業團隊咧會為你設計一個治療方案去增強肌肉。快啲上嚟揾我哋傾下啦！ Dr. Jo， 我成日都痛，不如你幫我檢查下啊！梗係啦，嚟到一定幫你做檢查啦。咁首先咧就要同阿 Cherry 咧檢查個頸先。咁通常咧第一樣嘢我哋要檢查咧就頸嗰個幅度去到幾多。咁首先咧 Cherry， 我想你咧慢慢擱高個頭啊。係啦，有冇痛啊？少少壓住又唔係痛嘅。OK， 咁我哋咧就慢慢就向前啦，屈曲啦。去到盡咧。有冇唔舒服咧？冇。OK， 好，上翻嚟先。好啦，而家我哋咧就將個頭咧就擰向右邊。去到盡望唔望到你個膊頭咧？望到。望到嘅，好，我哋轉向左邊啦。好，都望到嘅。如果咧擰左擰右咧都望唔到自己個膊頭咧，就可能個頸嘅胸鎖乳突肌就過緊啦。好啦，我哋試下咧打側咯喎，側向右邊先。有冇覺得唔舒服咧？冇，有啲拉緊嘅啫，係咪？係啦。我哋做埋另外嗰邊，都係拉緊嘅啫，係咪啊？咁你平時咧最唔舒服係邊個位置咧？係左邊嘅位置。左邊嘅，即係大約係嗰個膊頭位，係咪個肩嗰個肩胛咧？呢啲位置係咪？我哋叫做胸鎖乳突肌同埋嗰個上斜方肌呢啲位置啦嚇，都會有好繃緊嘅。
咁所以咧就通常咧我哋做嘅手法咧就話一定係要撳下嗰啲肌肉啦，睇下有冇過緊啦，有冇一啲嘅激痛點啦。嗱，你 feel 唔 feel 到好似有粒嘢咁樣咧？係啦。嗱，我哋咧 Cherry，我哋斜少少先，咁啊變咗咧觀眾可以睇得到啦。喺 Cherry 嗰個情況下咧，佢就喺呢個位置啦。就係比較緊啲嘅，咁啱啱咧就係嗰個肩胛骨啊、內側啊上面少少呢嚿肌肉啊，咁呢個咧通常咧都係同條頸骨有關嘅，因為頸骨咧特別我講 C5 神經線咧，佢就真係落到嚟呢度啦，之後我哋轉多少少，慢慢就落到去肩胛呢啲位置嘅，咁所以好多人咧有肩頸膊痛啊、肩胛痛咧，我哋都同個頸骨呢度有關啦，咁所以咧有時咧，如果你再撳下佢咧，嗱你 feel 唔 feel 到啊？好似咧有條筋咧好實嘅，揦實晒嘅啊。compare to 咧，可能另外嗰邊啦，我哋坐喺呢邊啦，我哋睇到噃呢邊輕微啲，嘅，咁所以咧好多痛症咧都喺翻晒喺個頸骨度。咁咧其實咧有時你自己咧都可以咧撳下佢啦，你摸下佢咧，你都會 feel 到咧有啲筋腱㗎。嗱，你就試下自己摸下，係啦。比較緊啲嘅，咁你有時可以自己咧輕輕咧打圓圈，係啦，咁樣去按鬆佢。呢啲係 DIY 咧，即係自己做下佢啦。有時咧就可以咧按下呢度位置啦，按鬆下咧或者攞個波啦，如果係攞個網球咧都可以按下咧，都會有幫助嘅。咁當然啦，如果做治療方面咧，我哋就一定係會用翻一啲嘅筋腱啊、鬆筋嘅方法啦。咁我而家幫你做少少啊，好唔好啊？等你冇咁辛苦啊，嗱。都冤冤地係咪咧？好重咧，係啦。好準啊！做 stretch 翻佢，係啦。呢個咧就增加翻咧頸嗰個弧度啦，同埋鬆翻咧，同埋呢個有條筋咧，係個痛點啦。啱啱就喺呢個位置嘅。咁另外咧頸骨咯噃，頸骨依個位置咧，我哋斜地先係啦，都有酸啦，有唔舒服啦嚇。咁但係咧做嘅時候咧，一定係噶啦嚇，要用溫柔嘅力度嚇，但係你就要到位嘅，慢慢將佢鬆翻佢，係啦。同埋原來我發現一樣嘢喎，一度撳嗰條頸咧，其實真係有啲頸椎嘅錯位。嗱就唔使擔心，佢唔係話咩甩臼嗰啲，但係咧就係有一啲我哋叫做錯位。咁所以咧，通常咧，如果脊醫我哋揾到呢個咧係好安全地咧，我會同你做一個少少嘅矯正嚇，好輕力嘅。咁咧你做完之後咧，因為鬆翻嗰個關節咧，佢啲神經線會好多㗎。咁我而家幫你做好唔好？知道。OK，我哋咧就放鬆晒個人啦，咁我哋就挨後啦，係啦。咁我哋咧就會慢慢喺度放鬆晒，係啦，呢個位置盡量放鬆晒，係啦，係啊，就係咁樣啦。好驚。唔使驚，係啦，我哋就做埋依邊啦，放鬆晒，係啦，係咪冇唔係好驚嚇？嗰個好似即刻個感覺唔同咗喎。係㗎，因為咧鬆翻咗佢嗰個關節咧，令到個幅度咧係咪好多啊？係啊。哇！咁當然啦。呢啲咧就一定要由脊醫做嘅，因為呢啲咧要真係要有專業嘅訓練啊嚇。咁但係咧，如果適當嘅矯正咧，其實真係可以幫到咧好多嘅患咗頸椎或者肩胛痛嘅人士咧嚇，咁可以令到佢咧止咗個痛嘅。Doctor Joe，咁你可唔可以教我少少運動，等我翻屋企都可以跟住做？梗係要啦，因為咧做完治療啊、矯正咧都要做拉筋伸展嘅。咁第一個運動咧，我哋叫做咧上斜方肌嘅伸展。嗱，其實咧好簡單嘅啫，就係將隻右手啦擺喺左邊，見唔見到？見到。然後就拉落嚟啦。OK，但係有少少唔同喎，唔係淨係拉住喎。呢隻手咧咁樣擺後邊，再拉，咁個咧扯咧就會多啲嘅。係啦，我哋見得到呢個啦。OK，有冇覺得好扯啊？呢度有個。咁然後咧，我哋咧可以就數10下啦。1、2、3、4、5、6、7、8、9、10。如果再想扯啲咧，除咗咁之外咧，將球頭再轉埋少少，擰埋嚇。咁可能咧轉個身俾我哋觀眾睇一睇。係啦，變咗咧就係咁樣啦，咁樣啦，再轉埋。好似望住旮旯底咁樣，咁呢個咧
個伸展就會多啲，咁啊可以數10秒，然後就放鬆啦，咁放鬆啦，咁啊重複咧就做3組，咁其實我會建議你哋咧兩邊都一齊做，即係做完呢邊嗱咁樣先，然後就轉埋啦，再轉呢邊係啦，咁樣做咯，即係可能打側咗先，之後再轉埋咧就效果會好啲，係啦，咁你可以咧呢個咧。每1個鐘頭可以做一次嘅喎，因為特別咧，如果你翻緊工咧，用電腦用得多咧，呢個做咧係好有效㗎。好啊，咁第二個運動咧？嗱，第二個運動咧就係一個咧係雙下巴運動。咁啊，雙下巴運動咧點做咧？見唔到啊？縮埋佢，睇下做得啱唔啱先。打斜係啦，啱啦，做得好好。嗱，唔使太耐嘅，少少就得㗎啦。縮入去1、2、3、4、5，放鬆得㗎。呢個咧其實咧，我成日喺網上都有教呢個嘅。咁呢個咧真係好有效咧，特別對啲頸椎痛嘅人士啦。咁咧唔需要做得多 ，hold 住5秒就放鬆，可以做3組啦。如果咧你想再做得好啲咧，除咗雙下巴之外咧，我哋就做呢個 W， 好似 W 咁樣，係啦，又係做5下，1、2、3、4。咁咧就可以打翻開個心口，咁啊冇咁容易咧肩頸膊痛嘅。咁都係啦，你可以1個鐘頭做一次㗎。好，咁啊第3個運動就點做咧？呢個咧就打開心口嘅。兩隻手擺喺頭嘅後邊，見到嘛？直情咁樣打開，見唔得？係做得好好啊！個頭臥高少少，再打開，咁就效果會好啲啦。臥高望住天。呢個動作咧，你會見得到咧，將嗰個肩胛咧黐埋，打翻開。然後咧，hold 住佢10秒，1、2、3、4、5、6、7、8、9、10，明唔明啊？咁如果你想做多少少咧，你可以咁做嘅噃，咁樣啦，臥高啦，係咪？然後咧，側一邊，直情咧連嗰啲肋骨啊，旁邊嗰啲筋腱咧，都可以拉到嘅，咁你亦可以兩邊咁樣伸展咯，又係每邊咧就數10秒，咁啊兩邊又係重複咧咁樣做3次嘅。哇，Doctor Joe同我平時自己咧啲熱身運動爭好遠喎。因為呢3個運動咧係針對性肩頸膊痛同埋背脊痛嘅，所以大家可以真係1個鐘頭做一次，相當舒服啊呢個動作。所以唔使話會唔會整親？唔會嘅，呢啲有時做得耐咧，做翻呢個臥高，然後有時兩邊拉下佢咧。咁就已經足夠㗎啦。剛才為大家示範咧嗰啲嘅頸椎運動啦、啲伸展運動同埋啲嘅按摩手法咧，大家不妨翻去試下做啦。咁都係咁講啦，做嘅時候有痛有唔舒服就要停問一問醫生啦。如果你中意呢條片，記得介紹俾你嘅親戚同朋友，俾個 like， 訂閱我嘅頻道同埋要請按鐘，仲要記得留言俾我，仲要記得加入成為我嘅會員啊！我個會員嗰個入邊啊，有好多唔同嘅片咧，大家可以喺會員區度睇到㗎。咁我喺度祝大家身體健康，下次再見，拜拜。Dr. Joe, Dr. Joe.